安全即刻舉手啊！唔該。我見各位準備好未啊？上鐘㗎喎！我哋倒數10聲起步好唔好？好！祝大家旅程愉快，好動感啊！翻到終點5點至8點，有義工派咗襟章俾你填翻表就得㗎啦。但係如果你唔得閒嘅，你打電話去 email 俾我哋，一樣攞到嘅，好唔好？好啦，大家努力啦！OK，準備1、2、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加油！我嚟！加油！